10點10分會改掛呢個8號風球，咁所以如果有要搭長途車嘅朋友仔，如果要而家先行離去，我覺得係緊要嘅，即係大家最緊要即係安全翻到屋企。咁係咯，特別係可能住離島嘅朋友，咁就係啦，我哋個 band 亦都邀請咗翻上台，咁我就爭取時間啦，唔俾大家揀歌啦。咁今日 Winter Night 凍凍地就食啲辣嘢啦。快翻屋企，我多謝你哋，遲啲見，拜拜。真係好啊！